好，又翻到嚟節目啦。咁啊，Joey 陳麗賢自己咧好中意識不同類型嘅朋友嘅，因為成日都覺得咧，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經歷啦，喺佢哋身上面可以學到好多嘢嘅。嗱，今日呢個嘉賓咧，佢其實咧嘅經歷都好多嘅。介紹咗出嚟之後咧，慢慢再講下。位置咧就喺銅鑼灣，就有一間鋪頭叫 Dragon Head。揾我哋嘅主理人咧就係 Carmen 出嚟傾下偈先。早晨，早晨。頭先我話你咧，即係好多經歷嘅原因咧，就知道你之前喺個娛樂圈裏邊打滾完啦，亦都喺唔同嘅地方開咗嘅鋪頭啦，翻嚟香港啦，重型地回歸。雖然知道你鋪頭咧唔係好長嘅，只係喺香港，咁但係咧，哇喺即係無論係啲明星效應啊，或者同啲品牌嘅 crossover 咧，都好多下，係咪好開心先？喺開咗呢一個月啫，其實咁就冇諗過會咁大嗰個回響，同埋真係好多一啲真係中意 fashion 嘅人會上嚟公司，係慕名而嚟咯，即係係啊，即係冇諗過，因為通常新開公司係，仲要你要知道我哋係上樓鋪頭咧，咁就雖然都係銅鑼灣，但係就因為都競爭好大，佢哋特登上嚟真係要你哋間公司係真係有特別嘢咯，佢哋就特登話特登上嚟，咁我都覺得仲開心過賺錢。點解咧就可以俾個面書大家咧，就上去網頁睇下咧，就係阿 Carmen 呢間嘅鋪頭咧，究竟有啲乜嘢人即係去撐一撐佢咁樣嘅。咁但係先講下關於你哋嘅 product 啦。我知男女首飾都有嘅，咁但係即係再 details 啲講啦。男仔方面咧有啲咩嘅首飾嘅？男仔嗰度我哋比較咧入咗一個外國嘅牌子叫 OS 咧，咁佢哋咧有啲帽咧就真係近排打響咗名堂咧，就喺嗰個韓國嗰個 Big Bang 個組合個 G Dragon 咧，拍 MTV 係特登要戴佢嘅。哇！咁係啊，嗰個好神奇啊！呢件事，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細嘅 brand 嚟嘅。咁啊近排呢一時近期先發得起，咁佢仲要係菲律賓嗰個 designer 嚟嘅。OK， 所以就話咧喺而家嘅世界裏邊咧，我哋都係 global village 啊！即係只要你係有呢一個心去做一啲嘅 design 嘅話咧，其實全球性咧都可能會知道就係咁解咯。咁但係女裝方面嘅首飾咧，咁係咪即係頸鏈啊、耳環啊、手帶啊乜都有齊㗎啦？係啊，都會有齊啊！咁你會見到近排最 hit 啦，我哋真係賣得最好嗰 product 係Sammy 嗰個十字架咧，去首映嗰個慢探啊！咁佢特登要帶住去有個 lucky 咁咯，嗰個真係好帶得好靚，我覺得佢，因為本身可能嗰個十字架咧做出嚟好清簡咁，但係配埋啲衫落去，個感覺唔同咗咯。我諗咧，佢帶完之後咧，大家就喺度刮緊咧，就喺邊度買嘅咧？點樣揾到咧？咁啊，通常咧我哋都係啲雜誌寫得好痕。冇錯，咁但係咧，知道其實除咗你哋carry 一啲品牌之外啦，仲有自己嘅品牌嘅。係啊，叫 Holy Mary 咯。咁就 Holy Mary，我哋就會係嚟緊會有啲 model shooting 都會 post 上網嘅。咁就特登喺街度拍咗一輯嗰啲相啊。咁同埋呢個牌子比較，我哋着重海外市場咯，因為我哋不嬲都有批海外嘅客嘅，台灣啊、日本啊、韓國都有幫你特登入呢個牌子嘅，咁我特登帶翻嚟香港嘅。咁但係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即係佢哋 product 方面啦，有啲乜嘢㗎？其實我哋咧就多數以骷髏骨頭嗰個去做一個主題咯。咁我哋嚟緊有一輯相係周秀娜嘅，咁就着住咗，咁就同即係可能有個飯局咁樣上咗節目，咁嚟緊都會公佈，因為而家佢未上啊。咁就好得意啊！咁成條裙係熒光色，但係忽然間好斯文嘅裙下面有一個好大嘅骷髏頭。咁佢哋都有一系列咁嘅類似。咁其實我比較覺得骷髏骨頭咧係好男仔嘅，但係如果擺到落女仔度咧，成件事會好得意。咁所以我覺得公司會走向呢個 brand 會去呢個方向走咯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即係我覺得咧，一有明星效應咧，我最驚嗰樣嘢咧就係啲叫坐地起價。你哋會唔會咁嘅先？其實我哋就只不過係想將啲靚嘢用一個好點講咧，佢唔可以用合理嘅價錢啊嘛。係啦，合理係咯，用合理嘅價錢俾啲中意 fashion 嘅客啊，或者扮靚嗰啲潮人啦咁樣。我唔覺得要好貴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有啲外國 product 佢要貴咧，好正常，因為佢哋真係研究咗好耐嘅，直情咧佢哋會係起舞啊，不眠不休噶。我同嗰啲 designer 傾過好多啲 email 電話，佢話我唔瞓覺噶，咁嗰啲真係值得俾咁樣。係啊，
佢可以話唔瞓覺噶，跟住佢係要直情完咗嗰個成個 collection 佢先瞓覺。不過都冇辦法啫，因為自己嘅品牌咧打係自己嘅名嚟噶嘛，即係出嚟究竟嘅成就係有幾高咧，又或者係俾人係點樣批評咧，都係一力承擔。於是乎嗰個壓力咧，相信即係叫佢哋瞓咧，佢哋都可能唔肯瞓，就係咁嘅原因嘅。不過咧講翻，如果你哋自己品牌嘅系列嚟計啦，通常個價位係點樣嘅？價位會係如果啲，因為我個 collection 會以衫為主啦，咁亞灣都係輕鬆或者去到一條晚裝裙都可能只不過係2000尾，最貴嗰條可能如果有釘工啊有石啊，可能先去到3000嘅。咁而喺呢一個韓國嘅即係人氣組合裏邊都戴嘅帽咧，咁嗰啲又大概幾多錢左右咧？真係好多客都點解會揀嗰頂帽咧？因為係得1000零蚊，咁就可以帶翻屋企戴噶啦。哇，估唔到喎！係啊，所以有時好嘅 design 唔一定好貴咯。都啱嘅。咁但係知道啦，你哋嚟緊咧，梗係仲有好多動作啦。既然已經係咁多朋友係覺得，咦係會有信心喎，咁啊可以令到你哋咧又可以增強咗對於香港呢個市場方面嘅信心啦。咁有啲咩嘅搞作咧？嚟緊咧，我哋會同一個 local designer 咧，叫做 CNCNL 嘅，叫 Adam 嘅 designer， 咁就會合作一啲 crossover 嘅。咁佢哋會出一啲首飾啦。咁佢首飾真係個 designer 親手去每一件都係自己做嘅，係好難得嘅，因為佢哋唔會話大量生產。咁所以好多嘢真係俾個心去做咧。所以佢仲要呢次咧同我哋 crossover 係會有啲石配喺度，其實女仔一定好中意嘅。一有 bling bling 嘅就一定係癲。係啊 ，bling bling 啊，閃。呢個預計係幾時到啊？應該會喺7月底，咁就係啦，準備嗰個開季度嘅。咁同埋會最緊要係同佢 crossover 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會再加入一啲好特別嘅元素落去咯。譬如佢同我講話錘仔，錘仔會點會同一粒石配到咧？咁佢融入咗喺裏面咯，竟然。OK， 咁但係會唔會係上網要預訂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其實 crossover 有機會就會係好限量嘅，咁就可能真係有啲客要預留或者要同我哋講聲，咁因為可能啲材料一定唔夠嘅，因為係特登訂。係啊，不過都好嘅，因為大家中意限量版嘅最主要原因咧，就係一來難得啦，二來咧就唔會咁容易撞嘢啊嘛。係啊，咁同埋我哋嚟緊咧都會引入一個好特別嘅 brand， 咁係一個袋嚟嘅，咁就係喺歐洲，直情喺 Paris， 咁特登係我哋香港係第一間引入嘅。咁但係就而家要賣關子先咯，因為本身呢個 brand 都同我哋有個保密協議，話你哋唔好公佈住，咁因為想俾大家驚喜咯。OK， 咁但係即係可能喺物料啊，或者係即係顏色啊，或者各樣嘢上面就會大家哇 OK 喎咁啊，係咪嗰啲先？係啊，直情會係會嗌咗上去話尖叫嗰隻㗎啦，已經去到我想要啊咁嗰啲。即係地下都嗌到上你哋鋪頭裏邊聽到嗰啲係嘛？係啊，我哋5樓會直情聽到 order 㗎啦。OK， 咁但係呢個袋可唔可以先透露下個 size 得啦啩？大概係究竟咩嘅形狀啊咁樣？形狀唔講得啦，可能 size 啦。究竟係即係細細地嘅包包，可能夜晚去飲嘢嗰陣時攞嗰啲啊，定係話大個嗰啲啊？其實咧 size 咧就係好有黑嘅，佢係分3個 size。OK。所以每個袋咧，啲客咧訂咧就可以有 size 40啦、30唔同。咦，開始有少少人知啊，我覺得fashion嗰啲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不如大家上網裏邊去關注下啦。咁啊，面書方面點樣可以睇到頭先我哋所講及嘅一啲嘅產品咧？只要打 Dragonhead HK DRAGON HEAD HK， 咁就會揾到我哋噶啦。OK， 今日唔該晒 Carmen 啦。咁啊，有啲咩再正嘢咧，同我哋又緊密聯絡下咯，好冇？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